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拍呢個呢一個Tony 微影嘅KNB15啦。呢一個咧個係呢個輕鐵嘅第一期輕鐵咯。呢一個係呢個翻新版嚟嘅，翻新後嘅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呢個有少少痰，所以咧我講嘢有少少唔係幾清楚。係呢個。係因呢一架車咧，我行呢個751嘅，所以咧個盒咧係咧有偏向橙色啲嘅咯。你開咗佢先，終於開咗已經。哇，都係好難。又開。呢一架車係呢個係新模具啊。咦咩啊？哦，係嗰啲水口位嚟嘅，即係我咧電。等陣咧，我用個模型鉗剪咗佢，咁就啦。應該唔會影響到咧錄個咯。影響唔到啊！呢個咧佢係新模具啊，係咧個一開始出嗰個模具係呢個哆啦 A 夢嗰個100%個朋友好似係，但係咧我冇買㗎啦。呢一個咧係原色㗎啦，係咧咁。頭先我咧講咗係呢條線係行751嘅，去友愛。之後咧佢個車序咧，我唔知係個車序啊，係呢個黑，係呢個唔係係175。之後車身編號係1038啦，咁嘅。個外形都有啲似咧第四期輕鐵嘅，不過咧個第四期輕鐵咧個係有啲咩唔同咧？係呢個後面咧，即係個車尾，車尾係呢個第一期係咧冇太平門嘅，但係咧第四期係有太平門㗎啦。第二個地方係咧個冷氣機，係第一期係咧分開係有3段3節嘅，但係咧第四期係咧一體過咯。之後第三個我咧比較最容易分嘅係呢一邊車門，係四方形咁樣啦，同埋咧第四係咧係咧個係睇到嘅嗰啲車窗，係咧第四期咧係咧比較係茶色咁樣嘅咯。而今次嗰個倒後鏡唔係倒後鏡，個集電弓係咧都係用翻硬膠嘅咯，唔係軟膠嘅，所以可能係所以比較容易爛少少咯。第二就係倒後鏡都係一樣爛少少嘅，比較會容易爛啦。呢度都會容易爛嘅，但係裡面嘅內籠咧，唔知有冇整到。應該裡面嗰啲燈咧係冇做到顏色嘅，只係得純粹白色嘅啫，唔似咧1:87模型咁樣咁仔細咯。呢一度咧係呢個閉路電
電視嗰個標籤嚟咯。好啦，今集咧就拍呢一個咧嘅第一期係唔係 MTR15 嘅輕鐵第一期輕鐵嘅翻新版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咯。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